今日咧，你見我咧擺一部老毛出嚟嘅，今日就砌好咗呢個。咁其實你睇下大家覺唔覺得怪啊？點解咧我係會用左手揸槍咧？原因好簡單，隻手斷咗。咁咧老毛咧最需要嘅地方咧就係咧啲魚咧成日都唔對路嘅，拍唔到嘅。呢個咧要用滴水 A-1咯，即係呢個咧就唔掂嘅呢個直頭係攞我命。得我仲游得咁多色添，隻眼都游埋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你見唔見到啊？好啦，咁呢一部模型嘅成分咧就係呢個盾牌。一支雷射，呢支槍啦，同埋一個揸鼓嘅，咁咧都冇。咁咧，我咧就睇下咧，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喐唔喐到啦。咁咧，首先睇個頭部嘅可動先，我先睇下點調先啊。個頭咧係完全喐唔到嘅。隻手咧冇好難錄啊，冇人攞機咁先。隻手咧就可以，用呢隻手下，等先拍啲啊。隻手咧就可以撳歌，跟住咧呢度可以3個副旋轉嘅睇。我轉一轉先啦。係啦，我係可以3個副嘅旋轉嘅，一隻腳咧完全都得嘅，但不過有同一個問題，砌斷晒2隻都，所以咧變相咧就可以咁樣喐啦。係啦，咁咧我仲有2部老毛未砌，咁呢一排咧我砌明都會砌老毛噶啦。嗱，因為我而家對老毛嘅興趣。哎呀，居然科咁好，先幫佢心思幫我游咧。你睇下後面隻手，卡落隻手黑成 A 紋，都有啲膠黐晒喺度。係因為老毛用膠水。咁咧係，咁我就 show 下大家睇下咧，邊啲位游咗先啊？隻手呢度游咗噶啦。隻腳呢樣度又油咗噶啦，個身又係油噶啦，個頭嗰啲黑色又係油噶啦，跟住隻眼又係油上去噶啦。咁咧，我都差唔多會好講唔晒呢部模嘅。咁咧，我下一次會介紹嘅就係吉姆，然後最後就781。但不過我781我變咗782啊，放心啊大家。你即係大家而家好砌782啊吓。咁咧。下一次咧，應該話今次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我哋話呢個斷咗手嘅揸鼓默哀1秒，搞掂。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